大家好，我而家同大家介紹一下咧皇家音樂學院8級樂理嘅考試內容。首先咧講講咧，佢呢份卷咧滿分就係100分，66分或者以上咧就係合格，80分或者以上就係 merit，90分以上咧就係 distinction。咁一共有5條，第1至3條咧就係關於作曲嘅題目嚟嘅，咁加埋咧就50分。咁第4、5條咧係一啲樂曲嘅分析，每條25分，加埋都係50分。咁而家我講講第1條先，佢咧就會俾份 cello sonata， 即係3重奏嘅樂譜我哋啦。咁有3個聲部組成嘅，上面2個聲部咧就係一啲高音樂器演奏嘅，咁下邊嗰個聲部咧就俾啲低音樂器啦，好似 cello 啊、double bass 啊或者 bassoon 咁演奏嘅。咁佢嘅低音部分就俾咗我哋噶啦。咁咧同埋下邊咧有啲數字都俾咗我哋嘅，咁我哋叫做 figure bass 啦。咁我哋咧要根據啲數字同埋佢嘅低音俾咗個低音組合，我哋咧就填翻上邊嗰啲鏤空咗嘅音符上去。咁呢度咧，我哋第一咧要知道咧嗰啲數字同埋嗰啲低音嘅組合咧係代表啲咩 chord。第2咧要知道咧嗰啲咩數字係代表 suspension 啦。第3咧又要知道一個音域嘅走向。例如有啲音要 resolve 咁啦。咁只要做到上邊嗰幾點咧，就攞10分以上咧就唔難嘅。而家講緊第2條啦。咁呢條題目咧，佢會俾個鋼琴譜我哋嘅。咁中間咧，佢就鏤空咗啲音符嘅，俾我哋填翻上去。我哋要根據佢嘅風格啦，同埋個 chord progression 啦，咁填翻啲合適嘅音符上去啦。我哋要留意佢嘅開始係咩調啦，中間轉咗咩調啦，留意下啲 cadence 位啦，同埋佢 given 咗嗰啲音符嘅組合啦。咁從而填翻啲合適嘅 chord 上去嘅。咁就唔需要太複雜噶啦，只要我哋跟翻佢嘅風格咧，填翻啲啱嘅 chord 上去就得噶啦。咁呢條咧就唔難攞到11分或者以上嘅。第3條咧就係旋律創作，即係作曲啦。咁呢條咧佢會俾2個題目我哋揀嘅，咁分別有2種樂器，咁我哋揀其中一個，咁繼續作落去啦。咁佢要求咧就係作12個巴或者以上。咁呢條我會教大家作16個巴嘅。咁作曲嗰陣時咧，我哋首先要知道開始嗰陣時係咩調啦，中間要轉合適嘅調啦，即係佢嘅 relative key 啦。咁轉 key 嗰陣時咧，要注意到用一個 power chord， 同埋加翻相應嘅 accidental 上去啦。最後要加翻原調嘅，同埋做翻個 final cadence。咁如果各位同學跟住我嘅方法去做咧，咁呢條攞13、14分或者以上都唔難嘅。第4條咧就係樂曲分析，佢會俾份譜我哋咧，就會問翻裏邊啲問題嘅。佢範圍好闊嘅，主要關於份譜裏邊嘅嘢咧，就乜都會問到噶啦。譬如裏邊嗰啲生字點解啦，分析下啲 chord 啦，問下啲 ornament 啦，或者一啲 long harmonic notes 啦，或者一啲 decoration notes 啦。基本上任何譜裏邊嘅嘢都會問到嘅。咁呢條咧，好多同學都話好難嘅。不過我覺得咧，大家只要做多啲練習咧，咁就攞20分以上都唔難嘅。好啦，最後一條第5條，呢條咧都係一條樂譜嘅分析嘅題目嚟嘅。佢俾一份管弦樂嘅總譜我哋會見到好多樂器喺裏邊嘅。咁好多時咧，佢都唔係用英文嘅，咁我哋要注意下啦。咁佢咧就會問下啲生字嘅問題啦，亦都會問下 interval 啊、transposition 嘅問題啦。咁我哋咧要記熟每一種樂器嘅外國名稱，譬如佢德文啦、意大利文啦或者法文啦，仲要記住某啲移調樂器嘅調性啦，同埋佢嘅演奏特性。咁呢條咧亦都唔難攞到20分或者以上嘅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咧，如果各位同學做卷嗰陣時咧遇到有咩問題咧，咁歡迎喺下邊留言俾我嘅。咁如果大家想參加我嘅8級樂理課程咧，亦都歡迎 WhatsApp 俾我嘅。多謝大家。